陣，天牽跪下來，將門徒想着一雙雙死證，明知道有人會離開，有人會否認，他仍然選擇去服侍，去愛藝人，唔係為咗表現謙卑，唔係想要教訓，他嘅心只係單純出於愛的真愛，先會令一個人放低自己，無愛在心，講唔出真正嘅謙卑。因為愛，他俯低身段，做最低嘅事，後無淵源。如果冇愛，點卑都只係表面，但主真心愛我，願意親手洗我腳邊。因為愛，他洗我腳，叫我哋都要學識點樣去服侍。他話我點愛你，你都咁樣去愛，呢份愛先係謙卑的根底。做我怎樣愛你，你都要咁愛人，唔係規矩，唔係責任，而係心甘情願嘅信任。洗舊唔係禮節，係愛嘅印記。因為愛，我都願負責，學主耶穌嗰份真心真誠，你洗我腳，我洗你腳，彼此相愛，活出呼憂生命。最苦身因為愛，我都願意彼此洗改，彼此相愛，世界就會認出我哋係他嘅門。